咁而家嚟到2025年 MCQ 14題啦，14題咧呢個就好明顯係一條 linear programming 啦，即係我哋線性規劃嘅題目啦。佢就會有三個我哋叫三個不等式啦，咁就會係即係如此類推啦。我都無謂講啦。咁佢要求嘅咧就係求最大值，即係俾一條式你，跟住然之後求最大值嘅。咁如果求最大值嘅話咧，咁同學要注意啦，即係佢求最大或者最少都好啦，最大或者最少值啦。其實我哋做法都係一樣㗎。咁我哋要揾嘅咧就係要揾我哋三條線。咁理論上咧，如果畫一個三角形就會有三個交點啦。咁你就要揾晒嗰三個交點出嚟。咁我哋兩條紅色方程就要揾一個交點先。咁佢就會係 3x 加 4y， 我哋當佢等於得㗎啦呢種題目。咁然之後就要 x 減 2y 等於-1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要揾個交點咯喎。咁揾到交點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將呢度當佢係一式啦、二式啦。咁樣我哋就將二式用代入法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二式就會 x 減 2y 等於-1，然之後 x 咧就會等於將個 y 2y 掟過去，咁就-1加 2y 咯喎。咁我哋就將呢個 x 等於-1加 2y 啦，代翻入去我哋條一式度，代翻入條一式度，我哋就會有3括弧-1加 2y 加 4y 等於7啦。咁就係-3加 6y 加 4y 等於7啦。咁就係 10y 等於10，所以 y 會等於1嘅。咁將 y 等於1咧，是但懟入我哋一式二式乜嘢都好啦。咁我哋懟入條二式度啦，咁就會有 x 減2乘以1等於-1， x 等於-1加2， x 等於1嘅。所以我哋第一個答案咧就會計到1同埋1嘅咯喎。然後我哋去到第二組啦，第二組，咁我就用呢個藍色去表示啦，咁就會係呢條同呢條啦。咁藍色去表示，咁第二組咧，你會發覺好鬼簡單嘅，其實減 2y 等於-1啦，跟住下面條式，因為下面條式實在太簡單啦。y 等於-1，咁你代入得㗎啦。咁你就將 y 等於-1代入我哋呢度叫三式啦，無謂撈亂啦，咁就代入三式。咁你就會係 x 減2乘以-1等於-1， x 加2等於-1嘅，所以 x 就會等於-3。所以呢個答案咧就會係-3同埋-1啦。咁我哋去埋第三組啦，咁第三組都係同樣計法，只不過我哋第三組咧用嘅方程唔同啫，用嘅方程就會係變咗第一同埋第三啦。咁佢就會變成係 3x 加 4y 等於7，然之後 y 就等於-1嘅。咁我哋又係將 y 等於-1代入，今次我哋叫四式啦，呢個代入四式，咁就係 3x 加4括弧-1等於7啦。咁 3x 咧就會減4啦，等於7。然後 3x 就會等於11，x 就等於11/3啦。咁我哋嘅坐標咧就會係11/3同埋-1㗎。咁我哋揾最大最小值咧，其實我哋就係將呢三個我哋揾到嘅坐標，即係11啦、-3、-1啦，同埋11/3同埋-1呢三個坐標咧，代翻入去呢一條 set 嘅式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分開做啦。咁我哋紅色筆代嘅就會 set 咧，就會等於3乘以1再加1㗎，代咗入去啦。咁你就會係3加1啦。咁我哋就會得到4嘅。咁如果到紅色嗰度咯，到藍色啦，藍色，咁我哋就會係3咧，再乘-3，再加翻1啦，唔係呢度會係-1啦，-1，咁我哋就會有-9減1，就會係-10啦。咁我哋去到淺藍色呢一度啦，咁 set 咧就會等於3
然之後呢個係11/3啦，再加負1㗎，咁我哋就會係得到11減1就係10嘅。咁我哋嘅最大值咧就會係10啦，所以因為我哋計咗3個答案出嚟，最大嗰一個係10，所以佢就會係我哋最後答案 D 啦。